Hello，大家好，又係我 Audrey 啊。點啊？有冇睇到啲情緒呢？一日有幾多情緒呢？其實好多人呢都冇去注意自己嘅情緒，最多係知道Monday's blue 啦，Friday 龍馬精神啦，或者係開心啊、唔開心啊，係咁多啫。去細節去睇情緒呢，係多數冇嘅。我哋喺生活上呢，normally 都係act and react 嘅。點樣係 act and react 呢？就好似人哋激親我，咁我咪鬧翻人哋咯。人哋對我唔好，我咪對翻人哋唔好咯。因為我哋係受咗委屈嘛，俾人鬧，係咪？咁我要發泄嘅喎，我唔發泄唔平衡喎。有啲人話，所以我發泄喺人哋度咯，所以就係 act and react 啦。所以係冇一個時間係講，究竟我咁樣做係啱唔啱嘅咧？或者係我有咁樣 feel 到，咁我如果咁樣對人，人哋都會咁 feel 到，我係咪應該唔應該咧？呢個剎那係根本冇咗嘅，所以咁就你始終會有一日，你會問自己點解我嘅 life 咁messy咁亂同屋企人嘅關係咁差或者同同事同自己嘅細路哥嘅關係全部都唔好。So 因為係自己嘅情緒係喺度重搭緊因為你 act and react 嘛，所以你係冚住又冚住，冚住又冚住，你冇去睇，你冇去知，亦都冇去明白。even 到我哋有practice 啦，睇自己嘅情緒啦，我哋好多時都會俾嘢帶走咗嘅，因為咧我哋太過投入響嗰個故仔入邊，個故仔 that means 喺一個 situation 入邊，喺一個 condition 入邊，嗰個事情發生入邊，因為呢個事情發生咧係關係到我係啱嘅，我係犀利嘅，我係威水嘅，我係對嘅，我係快啲嘅，我係高啲嘅。呢個我好重要㗎，每個人嘅我咩唔重要好犀利㗎我就係因為呢個我係咪一旦有人踩到呢個我死啦！你嘅反應一嚟咧 means 你就投入咗喺個故仔度，所以咧睇情緒咧真係唔容易㗎。今日咧我就介紹你一個 skill，呢個 skill 咧就會令你墮入呢個故仔入邊。OK， 咁呢個就係我哋 5PAT 最基本、最重要同埋最 effective 嘅 skill。睇落呢個 skill 咧就好似好簡單，其實咧佢真係唔容易。呢個就係我哋 5PAT 嘅抽身啦。你冇睇戲好簡單兩個字其實好多嘢喺入邊。所以抽身係點樣咧？抽入面抽離啦，離開啦。OK，English 你可以講係 separate 啦，separate 你自己啦。或者係你 draw yourself out 啦。Sorry 我啲 English 半桶水咁心咧就係身心啦，抽身身同心兩個啦咁 English proper English 啦我哋係叫佢 step back and reposition 你自己咁我哋 short form 係叫 SBR 啦OK， 點樣抽離咧？抽離，如果呢些講你係有學過 meditation 或者係學過靜坐坐禪，佢哋講你知道咩係叫抽離啦。normally我哋係叫佢mindfulness 或者係 awareness 或者係當下不過咧 5PAT 嘅抽身咧就有同呢啲又唔同啦。所以而家咧，我要解釋俾你聽下，呢個 mindfulness 同抽身嘅唔同。OK，so 咁to 我自己嘅 understanding。
OK， 我 experience 我自己經驗過響 Monastery 學過嘅嘢啦。咁 mindfulness 咧就係為我哋打坐嘅時候，我哋係唔可以諗嘢嘅。OK， 我哋要靜坐，我哋愛 focus 響我哋嘅 rising falling， 點知我哋嘅集中力一定愛喺我哋嘅呼吸吐氣呼吸。咁如果我哋有 any object， 點知有乜嘢走入嚟 disturb， 點知好似你識講我走咗去諗嘢，咁我又要翻返嚟我嘅 rising falling。OK， 好似你識講我有煩躁，我又要放低翻嚟喺我嘅 rising falling。所以我哋嘅 concentration is always 喺嗰個呼吸入邊，我哋嘅集中力一定喺嗰個呼吸。OK， 乜嘢一嚟咧放低翻嚟。我哋係唔可以思考，唔可以去諗嘢，因為佢唔驚你去諗太多嘢，頂你個 mind 就唔知走咗去邊度。因為我哋train 我哋嘅 mind 喺嗰個位放低，喺嗰個位放低，喺嗰個位。OK， 因為小乘滅道咧，佢哋愛喺一個好短嘅時間去達到佢哋嘅清淨定，所以唔可以太多思考或者係諗法咁嘅。佢哋係喺一個好 intense 嘅 condition 入邊去達到清淨定。OK， 所以佢哋一定要喺寺廟，佢哋冇交流，冇好多人，冇好多交流，冇係喺社會嗰度咁熱鬧嘅。所以一定係響寺廟入邊先可以收到呢種清淨定。但係我哋就將呢樣嘢帶入咗嚟呢個花世界，喺一個咁混亂嘅社會上或者係生活上，我哋唔可以係唔思考嘅。如果你識講你乜嘢睇到乜嘢，你好激心，你好嬲親，你咩都係我哋要放低，我哋唔可以嬲，放低，放下你就會問自己，點解我要放低？唔係佢哋要放低嘅，係因為佢哋整到我嬲噶嘛？點解我要放低嘅？有好多 suppression， 你係講唔服自己嘅，所以變咗係咪？我哋係好多抑壓，好多唔甘願，因為你自己都講唔服你自己，啱冇？係人哋整到我嬲喎，因為你喺 Monastery 入邊，你坐靜坐，你係冇同人交流噶嘛，所以你嘅情緒係你自己走出嚟嘅，所以你唔 blame 人哋喎，因為都冇人整你。咁喺花世界，哇！你老公啦，你老婆啦，你細路仔啦，同事啦，老細啦，幾多人整到你幾滾，你知冇？咁點解我要放低嘅？所以你好多呢啲嘅問題你解釋唔到，所以 mindfulness 就冇咁適合喺呢個花世界 which 你成日 deal with 人事物，就好似講你睇 WhatsApp 電話 OK， 你一日唔睇，你工都唔使做，啱冇？你雖然呢個係一個物件，係一個嘢，一個 object 啫，但你入邊你係 deal with 邊個？你係 deal with 人，啱冇？你做緊一個事，你搞掂一樣嘢，你喺個 WhatsApp 度，所以其實係人事物都喺晒入邊，跟住你係無時無刻都 carry 住呢樣嘢，啱冇？你真係冇時停呢樣嘢。所以我哋一定要響呢個嘢入邊，人事物入邊，將你自己抽離 ，OK， 跟住唔愛俾佢影響到，呢個就係真嘅放低，真嘅自由。Because 你係冇 any condition that 可以綁住嘅。你喺邊度你都可以用呢個抽身，所以抽身咧係最 effective 嘅，for 在家人去學。OK， 所以咧我哋
明白到 mindfulness 同抽身係有唔同嘅。OK， 我個人認為咧就唔同嘅地方用唔同嘅招式。OK， 呢些講你係要好短嘅時間，好快嘅時間，或者好 intense 嘅 condition 入邊去學放低咧咁你用 monastic 嘅mindfulness 咧就易之棒啦。OK， 咁如果咧先你係要向呢個花世界，或者係你愛喺生活入邊、社會入邊去學呢個放低咧，咁抽身咧就係一流嘅。OK， 因為抽身喺菩薩行真真正正嘅菩薩行。OK， 如果呢先你係有學過monastic 嘅mindfulness 咧，咁佢對抽身咧係有好大嘅幫助嘅。OK， 你就比較容易 catch up 啲。OK， 不過咧思考能力咧就係要多啲嘅，因為我哋喺 monastery 入邊咧係唔俾思考嘅，唔可以諗太多嘢嘅。不過咧抽身咧就係要多少思考能力嘅。OK， 咁如果咧先你係未學過any meditation 靜坐或者係mindfulness 都唔所謂嘅。OK， 因為咧我哋喺5PAT 咧會詳細咁同你解釋咩係抽身。OK， 抽身嘅時候我哋要做啲乜嘢，跟住有咩條件跟住我哋會俾一啲example 嘅。OK，alright， 咁我哋而家深入去講下咩係抽身。OK，alright。